海南島嚟㗎，佢早上市啊嘛。咁有從化嘅同事咧就發咗俾我睇啦，佢哋嗰啲荔枝啱啱應該叫掛果啦，但係就未長到好飽滿嗰種㗎，至少6蚊可以啊嚇。咁啊同埋咧，早幾日睇新聞講啊，唔係睇新聞，係觀眾發俾我㗎。呢啲你知唔知喺美國幾錢一磅啊？7蚊美金喎。正常啊，大佬。係啊，但係日本仲貴過喺紐約咯，日本仲貴啊！貴到人民幣80幾蚊咯，都係講緊500克啦嚇。要呢抽啊，唔好啊，一抽過。好。咁通常我哋咧會揀翻啲連枝嘅，即係枝連住果㗎。唔好理佢啦。係啊。一抽過啦。咁咪得啦，都可以啊嚇，5蚊一斤。一夏天啊已經有桃賣，無桃。梗係芒果好食啦。梗係芒果好食。我哋對濕嗰啲係啱。係啊。有濕有毒嗰啲。不過以前後生就唔食得多嘅，會熱氣。依家年紀大咗啲荔枝冇食咗咁熱氣咯。邊仲有白糖罌？好貴啊！嗰啲新。11蚊白係嗰啲啱上市啊，桂味啊，都係新上市。20蚊一斤。20蚊一斤。嗰日喺逢源路市場見到，都要18至20。咧有好多觀眾問啊，哎呀，內地消費咁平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嘅啦。話點解個內地人嚟到香港咁捨得使錢嘅？好似買咩都唔使錢㗎，內地啲嘢平慳翻啲落香港使啊嘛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我諗咗好耐，都係香港平嘅咯。19蚊一斤。嗱，如果呢度咧要買榴蓮咧，就係對面嗰間，我哋都會睇下嘅。真心想買，早幾日咧喺香港啊，咁都想食㗎啦。到呢個市場係小梅大家嘅市場嚟嘅，之前好亂㗎，好陰暗㗎，即係燈光唔係好夠㗎。而家咧就光猛咗好多。不過你話人氣同金花街嗰邊比，咪爭好遠㗎咯。同埋佢啲菜部分明碼實價咯。不過咧天氣熱啊，好多街坊咧都唔係話要慳嗰少少啦，喺度買賣就算啦。你行多20幾分鐘過去金花街，又好似作用不大。我哋內地嘅米價，廣州嘅米價。